好啦，我哋今日嘅 A1解困咧，就先講講咧，就由尋日傍晚開始，一路到今朝凌晨都非常之緊張嘅。貌似台灣 Prison Break，就係呢一個挾持咗呢個監獄長咧，就爆發呢個槍戰。咁如果大家有睇開嗰啲江湖漫畫咧，對於竹聯幫都會唔熟悉啊。因為竹聯幫咧就同嗰啲香港人比較熟悉嘅咩洪興東升咧，就成日都擺埋一齊講嘅。如果大家記得陳小春過台灣嗰啲咁嘅漫畫電影劇情，都可以即係都會有呢啲名啦。咁講緊咧就高雄嘅監獄裏邊，其實最初咧就唔係挾持咗嗰個監獄長嘅，係副獄長，係啦。咁但係獄長就挺身而出，用佢自己換另外一個人嘅自由。咁搞咗一大輪咧，最後就6名囚犯就自殺啦，吞槍自盡。如果以新聞嚟計啦嚇，就一單大新聞。以國際都係啊，國際以解困角度咧，得翻1、2點可以講嘅啫。第一點就係呢個唔使我哋講嘅，台灣真係要檢討下個監獄嘅設施，監獄嗰個設施點解會搞成咁？呢個真係唔使我哋講。但係第二點咧就係佢今次擺咗陳水扁上台喎。即係點解陳水扁可以保外就醫？我哋唔可以咧咁樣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即係呢一樣嘢咧，係睇到即係台灣嗰啲，就算黑道中人咧，都對於政治咧，梗係咯，好敏感。係啊。咁你話即係政治同黑道嗰個關聯咧，其實最勁都係即係日本、意大利其實就浮晒上邊嘅。但係不嬲，其實就算美國都有講嘅。咁而家就講緊係台灣啦。反而英國係少啲嘅喎。英國就唔係講黑幫嘅，即係英國又係講緊官商勾結比較多啲。香港就好明顯係睇到，即係一個即係中西文化匯萃嘅地方。黑幫勾結政治又有陣時聽到，官商勾結又成日聽到咁就自己香港人要小心啲啊！咁另外下邊咧就咩港大校務委員收屍啦電話，梁振英阻陳文敏任副校。咁呢單其實就之前喺明報爆出嚟嘅。有冇實質證據咧？究竟件事係點樣咧？劉進圖爆出嚟嘅目的係咩嘢咧？係咪可以即係查落去咧？咁呢個就要睇立法會個答案好明顯啦，就係立法會有冇權力及特權法先至可以查落去，否則嘅話咧，大部分咧都只能根據劉進圖嗰篇文作為唯一嘅證據嘅啫。咁除非係劉進圖走出嚟即係做證人啦，但係你唔會啦，你傳媒爆料唔會講邊個爆料俾你聽噶嘛，係咪？照計就唔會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又睇唔到即係點解會係咁樣咁。另外今日其實都有好多我話過年就好多呢啲新聞嘅，就騙案新聞特別多。講翻明報咧，就反而係陳亞飾網騙咧就捉咗5個人啦，咁成億元嘅。咁當然呢個係明報會大做啦，因為佢上個月做過 A2 所以呢個今日咧就再做。嗱，我自己覺得咧，今日呢個頭版咁做法咧有啲古怪嘅。係點解咧？你好耐冇見過明報第一版咁多字係嘛？係喎，佢通常都係圖嚟嘅。係啦，一嚿嚿好似俾你撳入去。然之後你 A2 先至係內文嚟㗎嘛？係咪？但係今日佢竟然咁排喎。咁你開咗呢個例咧，其實就難搞㗎啦。之前嗰間6、4新聞係嘛，都已經喺度講咗好耐。係以前設計呢個設計就話好多圖咁，你冇得拗啊嘛。咁呢個咧就講緊有假金沙啦嚇。咁我覺得金沙反而唔係受害者啊，因為你反而會令到啲人買翻啲正貨。你覺得最大受害者係咩啊？睇呢個新聞報導，我覺得 Canon 係最大受害者，因為攞啲箱嚟。係啊，佢攞 Canon 啲箱，其實就唔關 Canon 事，無端端就變成佢係即係將佢收集咗嗰啲證據放喺個箱度啫。咁我哋其實呢個解困又係講過即係好多次㗎咯，講過一次又一次㗎咯，就係過年前零舍多呢啲咁嘅騙案新聞會爆出嚟嘅。即係如果貪平咧，就唔好送禮啦。我成日話。有陣時你可以買得抵，但係你唔好咧就純粹係貪平走去
即係搏。咁其實報紙都有提過你㗎啦。咁而家嗰啲金沙佢就話有啲人就標榜，譬如話俾你聽意大利做，其實佢就唔係意大利做嘅，係第二啲國家做。咁因為佢金沙都分好多國家入口㗎嘛。咁佢就唔係話真係完全係假嘅，只不過咧就將其他國家嘅金沙運咗嚟香港。咁但係明報嘅記者就揾咗啲人去專業試，就發覺香港嘅金沙一切出嚟之後咧，成粒喺度完整嘅，係啦。其餘嗰啲咧就會散嘅，係啦。咁就大家自己評論啦，嗰啲價錢啊，睇下你食散啊定食全粒啊，咁你自己閣下去定奪啦。好啦，咁咧就最即係另外有個副題，我都想特別講下嘅。譬如呢個副題，大家睇一睇啊，大家睇一睇呢個副題嚇，係咪得？係咪得呢個副題啊？創辦人名牧師滕近輝子，好似日文名咁，係好似日文名咁樣，其實就係滕輝子，其實係滕近輝個仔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你咁你睇落去咧，以為係即係一個日本人咁樣輝子。係啊，滕近又似啊嘛，又似日本名。係啊，咁啊其實就唔係嘅，其實嗰個呢間公司個創辦人咧叫滕路嘉，係啊咁就滕近輝都你話係一個好出名嘅牧師，其實又唔可以算係，可能佢個圈裏邊啲人識，大家可能會知啦。但係滕近輝子我覺得好怪咯，我都未聽過，滕近輝又未聽過，滕近輝子我都未聽過。有冇一個日本人真係叫滕近輝子咧？我懷疑係有，可能有，唔知啊真係。但係其實佢係夠位寫滕近輝兒子噶嘛。係咯，但係就要食咗個兒字咁咯。係咪？或者創辦人牧師滕近輝兒子，係咯，咁都夠位㗎，係咪？清晰啲啦，咁就係啊！呢個有我第一次睇就有少少混淆啊，混淆啦嚇。咁啊，另外就今日睇下啲免費報章啦。今日都係另外有一單就被指係騙案嘅，就係呢一個所謂眾生機嘅司徒法正咧，就俾人告啦，就話感覺到有被騙嘅感覺。咁咧就另外除咗頭條之外咧，今日呢一個 Metro 都係嘅，都係徒弟就告師傅，司徒法正遭索上千萬元，係咁感覺受騙。嗱呢個咧真係要睇個觀點判，因為對風水界嚟講呢單咧都係大新聞嚟。哦，尤其是過年啦，呢啲師傅特別旺噶嘛。同埋如果你以後話，我覺得俾人呃咗，係作為一個主要理據，好多嘢都係告得入去。即係風水師嘅話咧，係好大鑊嘅喎，我覺得。有個開咗個案例咁。開咗個案例，其實都睇下會點啦嚇。咁另外咧，今日真係有位黃師傅都真係服咗佢啦。黃師傅就係黃晶。嗱，我其實幾欣賞今日 AM730幾好啊嘛呢個圖，因為大家諗起黃晶其實淨係諗起咁，就係你諗起跳喺個立法會門外咁亞視舞正總門外咁樣跳。啊，咁咧就葉家寶嗰滴汗亦都係好即係捉到嗰個神髓，係即係 O 個嘴。同埋呢張圖最好嘅地方係咩咧？係唔使括住設計圖片，因為一睇就知係設計圖片嚟嘅。哦，畫出嚟啊嘛。係啊，係畫出嚟嘅，就唔係嗰啲影張相加個幅圖啊咁。所以呢個我覺得幾有趣。咁但係就我反而覺得佢呢度佢賣同佢賣就多咗咯。但係重點咧就係其實由一個解困角度嚟睇咧，呢單新聞好值得講嘅。因為咧，尋日咧就話唔知搞呢個咩，一人1萬蚊買一股亞視去集資啦。係，其實咧就好大法律風險噶啦。如果咁都得咧，就真係乜都得噶啦。係，因為點解咧？乜都得嘅意思即係眾成世界嘅咁嘅意思。因為你無端端有個人走出嚟講話可以一人一股買亞視咧，而又唔講清楚其實嗰個上限啊、投資風險啊、噼里啪啦各樣咧，真係好大鑊噶喎。即係投資者知唔知嗰個風險係邊㗎？不如你話一人捐1萬俾亞視，好似簡單啲啊嘛。佢捐錢又唔得，因為佢私人公司。好似簡單啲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你捐錢唔得啊嘛，你講過。因為私人公司。佢又冇任何嘅即係慈善組織牌。又唔得。就算有慈善組織牌要籌款啊，你都要攞牌啦，你賣旗都要攞。你唔可以就咁話我而家。有賣獎券都要講㗎。係啦。係咪咁？所以其實係搞唔掂㗎喎。係咯，即係作為一個答案啊，唔係一個答案啦。呢個唔係答案嚟嘅喎。咁黃晶啊，擺明係即係講俗少少，就真係玩嘢啫。我啦，根本間公司係籌唔到錢，亦唔能夠接受捐款，咁點搞咧？係嘛？即係除非你話唯一一個方法，我哋講咗㗎啦，就係一人揾1萬買亞視廣告咯。落廣告咯，1萬蚊亞視廣告咯。
你除咗係咁之外，冇第二啲辦法噶咯喎，因為直接捐款係唔得噶嘛。係，咁啊即係幫襯佢咯，係咪？我哋都成日講話，你唔想佢死嘅，咪幫襯佢咯，賣佢廣告，甚至乎佢仲有啲嗰啲咩亞視一家人啊嗰啲，咁你咪贊助特約播出咯，係咪？即係我幾百萬贊助亞視一家人嗰個節目嘅，咁啊你不停見到，譬如嗰時阿胡鬚佬好中意亞視噶嘛，成日出席亞視嗰啲節目，即係賣龜苓膏。胡鬚佬有好多個嘅。曾俊華都係胡鬚佬嚟嘅，海天堂。咁胡鬚佬，不過而家胡鬚佬自己自身難保，可能係咪？咁冇咁多錢。咁其他嗰啲有錢嘅人，如果真係仲中意亞視，話要幫佢嘅，咪賣廣告贊助佢啲節目咯，或者俾錢佢哋開戲，我投資叫亞視啲員工去拍戲，咁都可以一個方法嚟㗎。所以由解構新聞學角度睇咧，我哋就啲嘢睇得清晰啲嘅。即係你琴日一聽到一人一股救亞視，每人攞1萬蚊出嚟買一股。就係咯，即係唔好理嗰啲技術層面啦，呢個肯定唔係答案嚟嘅。冇錯，係咪？咁然之後你話一人捐1萬俾亞視，亦都捐俾佢，好明顯亦都唔係答案。係啦。咁翻返去咩咧？我係神咁早講咗個答案咯，得翻一個答案啫嘛。賣廣告，你除咗賣廣告之外，冇噶咯喎，係咪？即係你話要幫，如果你話調翻轉，唔係話救亞視，係救亞視某一啲冇糧出嘅員工，咁另外一件事啊，係咪？咁完全係你可以私底下點樣借錢俾佢啊，或者點幫佢啊，或者你做個 show 俾佢，等佢可以攞翻啲錢啊，咁都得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唯一一個方法就係賣廣告，或者賣廣告好闊嘅，即係譬如賣個 show 咯，賣時段咯，贊助特約啊嗰啲咯。最後睇埋啦，就情報上邊都係講緊即係台灣高雄監獄啦，下邊其實係講香港人唔係冇錢㗎。數年貨好疏爽，花錢多50%啫。嗱呢單新聞咧，我覺得係冧翻晒嘅。即係其實有錢嘅香港人好多嘅。問題係你點樣攞佢啲錢嘅啫？係咪？另外就係你啲錢會唔會小心啲咧？就俾人去咗一啲令你感覺受騙嘅情況，以及係既然你數年貨咁疏爽啦，又何需要咁辛苦走去買啲可能好高風險嘅嘢咧？最慘送禮嗰樣嘢咧，就係真係有人開嚟食咧。係。即係唔係你買嚟自己食，你都話哎呀真係蠢咗啦，自己貪平。你買嚟送俾人，人哋開咗盒金沙，金沙嘅一次碎開咁樣就最呢個你好事變成壞事。你呢個將你嗰個第一個慘啊，第二個慘係咩咧？我送咗俾你，你再轉贈俾第二個。好多時候你知拜年嘅嘢，屋企堆積咗好多嘢，係咁轉贈，嗰最後嗰個攞住嗰個真係。一殼眼淚係咯，所以你如果送禮送俾人咧，就真係唔好搏啦。有陣時即係唔係同埋，如果你諗住害人啊，唔好送禮俾人啦。不如唔送最好啦，係咪？即係等於你搞不合作運動，就唔好請人哋去黨慶啦。道理就係咁樣咯。